大家好，我係微山媽咪，今日同大家講呢本書，佢好似繪本咁，但係呢，其實佢係一本小男孩嘅聖經嚟㗎，裏邊有親子遊戲㗎，個名叫做 Little Boys 遊戲聖經給小男孩，小男孩的遊戲聖經。咁我哋呢睇下個封面啦，都好豐富喎，有啲乜嘢啊？有啲咩啊？有呢個呢喺書裏邊成日出現嘅小天使，同呢個玩滑板車嘅恐龍。咁呢又有成日出現嘅太陽啦、月亮啦、星星啦、雲雲啦、雨水啦，好多顏色筆啊、蠟筆啊、羅亞方舟、動物、彩虹、白鴿、沙膠筆啊，好多小朋友都唔識。呢個呢我都唔識㗎，係嗰陣參加活動嘅時候去認識嘅。呢個叫沙膠筆，呢邊係擦啲呢原子筆，呢邊掃走啲碎碎嘅，我估係咁啦。呢個呢係膠剪、剪刀，跟住有白膠漿、膠水，仲有呢個畫筆、蠟筆，仲有呢度有鉛筆，仲有呢個畫筆，有顏料嘅。有兩罐顏料喎，用呢個 brush 就可以掂啲顏料嚟畫。有條繩啦，有啲格仔，有啲雲雲。好啦，我哋研究完個封面，我哋睇下先，裏邊有咩睇㗎？哇，好豐富喎，同個封面好似㗎喎。哦，呢度咧又係佢哋啊，佢哋哇〜有好多魚喎，有啲麵包喎，好似五餅二魚嘅小朋友係咪啊？呢個咪嗰個小天使同個滑板車嘅恐龍咯。送畀邊個㗎呢本書？又有太陽同彩虹喎。哇！呢個瞓覺覺之前祈禱喎，好乖嘅。呢個咧好多蔬菜嘅。好多水果誒 ，BB 知唔知呢個係咩啊？你好叻喎！呢個咧？香蕉。咁犀利！呢個咧？蘋果。蘋果咁呢個咧？蘋果。咁呢個咧？蘋果。呢個都係蘋果啊！佢太紅啦，其實佢係橙色嚟㗎，係咪啊？唔識嚟個。係啊，一樣㗎。好啦，當佢一樣啦。但係佢有滴滴有葉葉，呢個冇㗎。佢畫得唔好咧，我諗佢想畫橙橙啊。咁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啊。我都唔知喎。佢又想畫橙橙啊，但係點解呢個黃色嘅？如果係你嘅話，佢又冇呢個滴滴嘅。究竟係咩嚟㗎？檸檬？檸檬佢又冇兩個滴滴嘅。究竟係咩嚟㗎？我都唔知。呢個咧？士多啤梨汁。哦，士多啤梨好叻啊！佢未變成汁啊，變成汁就飲得啦。呢個士多啤梨，呢個咧？藍莓。藍莓好叻，我哋最鍾意。呢個咧？蘑菇。哦，你好叻喎！呢個咧？唔知啊。豆豆啊。豆豆。係咪荷蘭豆咧？呢個咧？蘿蔔。好叻喎！呢個咧？草草。咁犀利㗎？呢個咧？番茄。哦，咁犀利㗎！你識好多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跟住咧，企喺後邊睇下喎。哇！有咩啊？咩嚟㗎？雲同咩啊？雲同星星係咪啊？星星。係啊。喂，呢度咁多雲同星星㗎。呢度咧有咩啊？太陽伯伯。太陽伯伯同雲雲。哇！又出現啦，邊個出現啊？又係天使仔同埋呢個坐住滑板車嘅恐龍咯，有啲花花草草，有啲蟲蟲，同埋呢個咩啊？咩嚟㗎？甲蟲。係啊，甲蟲啊，Ladybug。哇！你睇下，佢有好多嘢㗎，有鴨仔心心，有好多目錄㗎，講好多唔同嘅聖經故事㗎。咩嚟㗎？奶嘴、密密。
第一課，上帝創造了一切，創世記1至2章。哇！太陽伯伯同雲雲啊，係邊個創造咁大個金黃色嘅太陽㗎？係邊個啊？哇！呢個太陽唔單止俾我哋有溫暖嘅感覺，仲可以令到啲花花草草快高長大啊！係邊個做㗎？甲蟲。係啊，又見到甲蟲，佢好開心啊！我哋又睇下呢邊，係邊個做閃下閃下嗰啲星星㗎？一閃一閃小星星，係邊個做㗎？仲有月亮叔叔啊，係邊個做出嚟㗎？喺黑咪掹裏邊有啲光光，係邊個做出嚟㗎？係邊個做出嚟㗎？係邊個做出嚟㗎？我哋睇下邊個做出嚟嘅？哇！係邊個做可愛嘅小狗，同埋蹦蹦跳嘅小貓，仲有吱吱喳喳嘅雀仔，好活潑可愛，佢哋喺度玩呢。係邊個做佢哋出嚟㗎？我哋又睇呢個，哇！有山有海有彩虹，有河有植物，呢度有咁多樹同花花，哇！咁靚嘅大自然，係邊個做出嚟㗎？係邊個做出嚟㗎？係邊個做出嚟㗎？哇！有高有矮，有藍色眼睛，有啡色眼睛，有好多黑皮膚、白皮膚、黃皮膚、紅頭髮，唔同顏色嘅頭髮，唔同顏色嘅皮膚，咁多唔同嘅人，有攣頭髮，有長頭髮，有直頭髮，係邊個做出嚟㗎？邊個做呢個小朋友出嚟㗎？邊個做 BB 㗎？係邊個啊？係上帝耶！係天父誒！係耶穌誒！太陽伯伯，睇下有咩玩先。媽咪咧就收集一個小花罐種子或者幼苗，土同一個小水花筒、小花筒。咧媽咪咧同 BB 玩種種子喎，我哋種嘢喎，感受咧上帝咧，上帝好多。哦，第二課啦，我哋講住一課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今日講咁多啦，拜拜。美莎媽咪，美莎媽咪，讀繪本，讀繪本，快啲拎本書嚟，快啲拎本書嚟，一齊睇，一齊睇。BB 啊，你叫咩名啊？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媽咪。你叫咩名啊？大家好。好啦，我哋又翻嚟呢本書咯噃。我哋之前讀過第一課係咪啊？係。咁我哋依家準備讀邊課啊？呢個。呢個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中秋歌。中秋歌。我哋睇下我哋學過啲乜嘢？我哋之前學咗呢個嘛，學咗第一課未？跟住咧，我哋準備學第二課啦。呢個。第二課講咩㗎？呢個。錯誤的。呢個。錯誤的。呢個。呢個做咩啊？夏娃嘛。佢食咗個上帝叫佢唔可以食嘅果子啊嘛。佢話好好食個，你食唔食啊？阿當。阿當話唔食得噶，食咗會死噶。跟住佢就話唔係呀，唔一定死噶，好好味噶，你快啲食呢。跟住佢忍唔住啦，咁好食，見佢食到津津有味，引誘佢，佢就食咗嘞。點算啊？呢個上帝話唔食得噶喎，會發生咩事呢？慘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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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做咗錯事啦！上帝話我哋唔可以掂呢棵樹嘅果子噶，但係其實上帝話唔可以食啫，唔係唔可以掂，你睇下唔可以食啫嘛。阿當唔聽話，同夏娃一齊食咗，做錯事啦，點算啊？點算啊？你睇下佢受唔住引誘食咗，佢好驚咯，壞噶啦，壞咗啦個人。食完呢個上帝話唔可以食嘅果子，即係唔聽上帝話，
壞咗嘅人會點嘅呢？本身有好靚嘅花園俾佢哋噶，但係佢哋壞咗啦。上帝好傷心啊！佢哋唔聽話，上帝唔俾佢哋住喺咁靚嘅花園度咯。佢哋冇得食上面嗰啲咁靚嘅果子，欣賞咁靚嘅花園啊！佢哋好擔心點算啊？上帝安慰佢哋喎，你哋唔使擔心，我都係愛你哋嘅，永遠都愛你哋。不過你哋要好辛苦先至有嘢食。未講完喎。呢個啊？呢個叫哈娜係咪啊？撒拉啊，呢個叫係亞伯拉罕嘅太太。佢就聽到呢，上帝話聽日呢個時候撒拉會生個 BB，佢就笑啦。我年紀咁大，99歲，點生 BB 啊？哼！爺爺。上帝就覺得佢信唔過上帝啦，要佢呢講唔到嘢啦。你咁快嘅？後尾生咗個 BB 咯，個 BB 又生咗2個 BB 咯。咁跟住呢個呢，就係哥哥咯，呢個細佬咯。佢哋孖生嘅，一齊出世，不過佢出嚟先，佢隻手就扯住哥哥隻腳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出嚟先呢，佢就做咗哥哥咯，佢就做咗細佬咯。咁呢，做哥哥呢就會攞晒所有嘢噶，細佬呢就得好少喎。咁呢，但係呢，哥哥呢就呢，好唔稀罕佢有嘅嘢喎，就呢，用一碗紅豆湯賣咗俾細佬喎。細佬整咗紅豆湯，佢為咗飲紅豆湯，就將長子嘅名分賣咗俾細佬。跟住佢又唔認賬喎，細佬攞咗佢長子嘅名分同祝福，佢就好嬲啊，要殺咗佢，佢就出走啦，去投靠舅父。過咗好多年之後呢，佢就返嚟求阿哥哥原諒佢啦，哥哥已經原諒咗佢啦。咁呢，佢就返嚟，佢哋相親相愛啦。我哋啱啱學過原諒係咪啊？佢送禮物俾哥哥咯。由呢個生完 BB 又生咗 BB 呢，係啦，雅各生咗好多個 BB， 呢個係佢最錫嗰個 BB 咯。但係呢，佢最錫嗰個 BB 有啲哥哥咪嬲佢咯，賣咗佢去埃及咯。但係上帝好看顧佢呢，俾佢深得呢個法老王嘅信任，做咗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啊。跟住呢，佢就救返佢嘅兄弟姊妹呢，佢呢脫離咗呢個饑荒啊，就成為咗以色列人啊。呢度係邊度嚟㗎？呢個摩西嘛，佢好有智慧，將個 BB 俾咗法老個女。如果唔係，全部 BB 都死晒啦。奶嘴嘛，因為有 BB 咯。襪仔奶嘴襪仔，記唔記得？鴨鴨收收鴨鴨收收，我哋好耐之前講過嘅封面啦，係咪啊？奶嘴 BB 雞翼仲使唔使食奶嘴㗎？唔使啦，係咪啊？大個仔啦 BB 雞翼。你睇聖經睇得咁快嘅，摩西啊喺火堆嗰度俾上帝呼召佢咯，攞住個石板就係實解啦。哦，呢個咪參孫咯，係最曳個士師嚟㗎。上帝咁錫佢呢，但係佢成日都唔聽話。上帝次次都幫佢，最後因為佢自己呢太曳唔聽話呢，整到自己死咗啦。你睇佢幾大力，上帝俾佢好多力量㗎，次次都贏㗎。你睇下人哋綁住佢，佢都可以救返佢㗎。冇事㗎，因為佢好大力㗎，天父俾佢好大力㗎。但係佢自己曳咯，結果呢就同歸於盡啦，要同啲壞人一齊。係啊。佢最後一次有力氣咯，同啲壞人一齊同歸於盡咯，一齊死晒咯。嗰個屋嗰啲屋嗰啲柱咯，俾佢扯冧咗咯，成間屋跌落嚟砸死晒自己同埋啲敵人咯，嗰啲非利士人咯。咩重㗎？我哋睇下邊啲嘢最重㗎。大衛啊，David 啊，係咪啊？雞翼 BB 啊，佢嘅故事你識唔識啊？
佢打咗㗎。係啊，佢打贏咗巨人啊，個個都唔打到㗎。你打咗。係啊，用咩打㗎？用一粒石頭係咪啊？係啊，用一粒石頭就打敗咗個巨人咯。個巨人叫咩名啊？楊飛。叫哥利亞啦。哥利亞咯。哇！呢度去到邊啊？哇！睇到吞拿魚咯，睇到施洗約翰咯，睇到耶穌出世咯。哦，睇到佢哋去邊度啊？睇到新約咯，你咁快㗎？睇完未？你睇完。你好鍾意睇聖經係咪啊？睇到門徒咯，彼得撈魚咯，睇到耶穌平靜風浪咯，又返轉頭去舊約吞拿魚啊！你想揾咩啊？你想揾咩啊？呢個。哦，你要祈禱禱瞓覺啦。係。呢個呢咪撒母耳咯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撒母耳佢瞓覺覺嘛，跟住天父嗌佢個撒母耳，撒母耳，跟住佢就以為係以利叫佢嘛，跟住佢師傅師傅，你叫我啊？冇叫你啊，你去瞓覺啦。跟住佢去瞓覺，又有人嗌撒母耳，撒母耳，跟住佢就師傅師傅，係咪你叫我啊？冇啊，冇叫你啊，你返去啦，應該係上帝叫你啊。你話你聽緊啦，咁佢就祈禱咯，同天父講，我聽緊啦，你同我講啦。同埋呢個一齊。呢個唔知咩咯，蘋果啊，香蕉梨、士多啤梨、藍莓咯，呢兩個唔知咩嚟嘅咯。蘋果。呢個有啲大個。係咯。個檸檬。檸檬嚟㗎。媽媽。媽媽。爸爸。爸爸。老師。老師。你們。你們。辛苦了。辛苦了。你識唔識字㗎？你識唔識字㗎？你唔識字㗎？呢個咩顏色啊？你啲眼出嚟。嗱，攞支畫筆撩啲顏料出嚟畫畫咯，係咪啊？呢個開咗嘛，紅色顏料，佢撩咗出嚟嘛，點咗啲顏色啦嘛，佢畫畫咯。呢個鉛筆有擦膠嘅咯。呢個沙膠筆咯，呢度擦咗啲原子筆，呢個掃走啲碎碎咯。呢個咩嚟㗎？鉸剪刀。哦，咁犀利㗎！剪刀、鉸剪你都識晒啊！鉸剪刀你仲犀利㗎咯？呢個咩嚟㗎？筆。係喎，蠟筆呢個咧？水筆。膠水。呢個咧？雙。呢個喎。雙。恐龍。踩滑板。天使。呢個咧？畫筆。蠟筆。綠色。紅色。藍色。星星。傳說。呢個邊個？長頸鹿。係啊，長頸鹿做啦。呢個長頸鹿啊。係啊，你要唔要攞個長頸鹿過嚟啊？要。呢個咧？Lion 係獅子咯。呢個咧？呢個唔見咗。唔見咗獅子啊？呢個咧？ Elephant 大笨象咯 ，elephant 係。一邊。講完未啊？一邊講完。好啦，各位小朋友，拜拜。拜拜。